三，畫面都仲未有啊，等等啊。好啦，咁我聽到聲音咁就開始啦。Hello，大家好，咁好耐就冇做直播啦嚇。咁咧就今日咧就先前上個禮拜咧就我諗到咧，即係好耐冇人提過東方閃電去咗邊啊喎。咁咧我就翻查下東方閃電近排有咩資料啦咁樣。所以咧今日咧就係去睇呢個東方資料、東方閃電嘅資料，同埋咧關於 AI 嘅一啲嘅問題嘅。咁所以咧就我就頭先因為咧未夠時間去做呢一個事情啦，咁所以咧就有位弟兄咧同我傾下偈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就而家好倉促咁樣去開一開，睇下仲有冇嗰啲資料先。嗱，以往嚟講咧，就我哋睇聖經嘅時間咧，咁啊有一種叫做護教學嘅即係教導啦咁樣。咁啊，我相信咧有好多時候咧就即係讀過神學或者係你對好多嘅信仰上高有啲唔認知啊，咁邊啲係啱啊，邊啲唔啱啊，咁都歡迎大家咧去揾下護教學嘅一啲嘅資料。咁喺老師嚟講咧，就會講咧護教學咧就唔係講緊我哋人去即係講啲咩説話，咁啊維護個教啊維護上帝咁樣。相反之下咧，其實喺護教學呢一個層面上高呢個學習上高咧，其實講緊呢一個咁樣嘅學術性嘅護教學咧，就喺基督教嚟講咧，讓我哋知得到我哋應該信啲乜嘢，有啲乜嘢嘅位咧係容易進入咗極端，或者容易進入咗異端。咁所以咧喺呢個護教學當中咧，就係講緊我哋嘅一啲嘅信眾啊，我哋嘅牧者啊，咁學過呢個課程嘅時候咧，就容易啲理解啊，即係因為千奇百怪嘅一啲嘅邪教異端都好啦嚇。咁你從呢個護教學當中咧，你就好似即係以前嘅一啲嘅聽過嘅一啲嘅講道咁啦，就係我哋睇真銀紙睇得多，自然一摸上手一望埋去，我就知道咧嗰個係假。咁當然啦，唔同嘅年代咧，出產嘅貨幣咧都有唔同，所以越出越多嘅話咧，銀行越出越多嘅話咧，都會有啲時候混淆咗，究竟邊啲係真錢，邊啲係假錢。咁但係喺唔同嘅社會當中生活咗一段嘅日子，咁基本上咧，真錢同假錢你都容易啲分㗎啦。咁但係問題喺信仰當中咧，亦都太多派別去講佢同一段經文、同一節經文有唔同嘅睇法。今日好特別啊，就係講緊咧有人即係我見到咧有嗰啲姊妹咧患咗 cancer 啦。咁雖然我唔識得佢，咁但係佢喺 Facebook 裏邊咧，即係用一個宣告式嘅一個祈禱咁裏邊。咁其實我哋可以好簡單，而家有 AI 又或者有 Google 係咪？即係我哋甚至乎我哋電話有即係一啲 Apps 係幫助到我哋查經嘅。咁呢啲我係唔會反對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啲嘅層面上高，你揾宣告呢兩個字。甚至乎你再係深入啲嘅，喺網上高揾信望愛嚇，信望愛嘅聖經嘅，即係可以睇佢哋嘅原文當中。你話好係咪好難理解原文咧？嗱，的而且確，就算學過啦嚇，分析俾我哋啲唔多識嘅弟兄姊妹去睇咧，的而且確好似都比較難嘅，因為你要講俾佢哋聽，即係嗰啲嘅詞彙佢係
單性啊、雙性啊，又或者係佢嗰個即係符號啊嚇咁嘅情況咧，咁其實我哋可以簡單啲去睇，而就算我哋冇學過咧，都容易啲理解，因為咧而家嘅進步啦，我哋係即係可以係中文嘅，唔需要話好似以前咁樣咧要查字典啊。所以咧，我而家就係要揾翻嗰個網頁，咁大家一齊去睇下，去了解下啦。點解我都揾唔到嘅？個字點解會打唔到出嚟嘅咧？咁講下呢個即係我哋唔好睇我啦，睇翻嗰個網頁嘅畫面先啦。信望愛嘅查經通常咧信望愛嘅查經咧，基本上係讀過神學嘅弟兄姊妹咧，都一定會用呢個嘅網頁，因為呢個係台灣嘅一位嘅牧者啦，咁背後都有好多人幫佢搜集資料啦，咁但係佢真係做得好好嘅，咁所以咧喺我20年前讀神學嘅時候咧，咁已經係老師極度嘅推介㗎啦。點解我揾唔到網字嘅？真係揾唔到嗰個字喎，個網字點解我揾唔到嘅？好，我用一個比較愚蠢啲嘅方法係可以寫嘅，咁大家都可以學下喎。因為我知道咧有啲弟兄姊妹係年長啲啦，咁對於讀電腦都唔係咁熟悉啦，咁所以咧其實可以揾 Google 咧，呢度有一個手寫版嘅，咁有啲字咧真係你打嚟打去都揾唔到咧，咁你就可以手寫啦，咁手寫之後啦，咁copy 佢啦，咁我哋呢啲已經上咗年紀嘅時候，都係咁樣學啦，咁即係年輕嘅一代就冇乜點講啊，冇乜聲音可以話我唔識㗎咯喎，係嘛？即係我哋啲已經係上咗年紀都係可以咁樣學嘅話，咁就大家努力咯喎，咁用創世記啦，方便啲啦。因為創世記我相信都大家都係會咁睇啦。好啦，咁而家都應該大家睇到呢個網頁啦，咁就係信望愛嘅聖經嘅網頁。咁呢度咧通常咧都有一啲注釋串珠咁兩位唔同嘅即係牧者啦。康來昌我即係肯定係台灣嘅牧者啦，不過而家佢仲健唔健在咧，我唔清楚咁另外一個新加入嘅咧就係蔡茂堂啦，咁呢個原文當中咧，可以睇下佢咯喎。咁大家都唔係個個讀原文㗎咁但係呢度又通常有2節嘅，新約舊約都好通常咧呢度咧上高嗰 part 咧就有直譯㗎啦，咁有原文嘅內容啦。咁直譯咧有啲時候咧，因為直譯嘅緣故咧，就唔係講順唔順口嘅，就係講緊個字，第一個字係講緊啲乜嘢，跟住第二個字開始嘅講啲乜嘢，咁由右至左咁樣去讀啦，咁由呢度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度下邊嘅話咧，咁就係從呢一度由上至下咁讀啦，咁每一個原文嘅字咧，都喺字典裏邊咧有一啲嘅特別嘅 number 俾咗佢嘅。亦都有講緊呢個詞律當中啦同中文一樣啦，佢都有名詞有動詞有一啲受詞有陽性同陰性咁呢啲咁嘅冠詞都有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如果你都係一個中文嘅老師嘅話咧，更加之容易啲理解呢啲嘅情況啦。或者英文你都有即係呢啲大概嘅即係意思意會喺當中，你都會知嘅。所以其實查呢個原文
當中，你起碼都要有呢啲咁嘅基本要素啦。咁跟住咧，再睇下呢啲係音節啊，即係佢有啲發音啊，上高配合咗啲音節。咁上高咧就撳呢啲數字咧，咁佢亦都會講緊啲字根。咁所謂字根咧，就係一棵樹咧，佢有樹根㗎嘛嚇。咁啊，樹根係乜嘢咧？咁佢就話樹根咧就係嚟自呢個字嘅。咁意思咧就係震動。咁啊喺頭啦，喺頂啦，喺高階啦，上面啦。咁所以咧，其實喺用喺呢個字嘅當中，佢嗰個字根衍生出嚟，生出果子啊，生出一啲枝條啊，係乜嘢咧？咁所以咧就係呢啲頭先話頭啊嘛。咁呢度咧就係講嘅起初、首先同埋首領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睇原文嘅時候咧，亦都可以深入地佢字根係乜嘢，即係佢本身呢棵樹本身點樣使到佢結果子嘅咧？咁原來佢字根係講緊頭嘅意思喎，咁樣。所以咧，我哋可以咁樣查咧，去理解佢嘅字嘅。咁所以咧，有啲時候有啲位咧，尤其是係你帶查經咧，就更加要識得用呢個網頁啦。縱然你冇學過原文，但係你都可以咁樣撳落去咧，睇下佢嘅即係佢嘅解釋當中咧，有幾個嘅一啲唔同嘅部分係可以令到你咧去多諗一啲嘅。咁呢度下低咧，亦都有一啲呢個字嘅一啲嘅意思啦嚇。咁亦都有唔同嘅引用啦。頭先見到一啲嘅串連啦，咁可以咧就係見到呢啲咁樣可以串連。咁日後咧可以睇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咁樣去做啦。咁所以咧呢個係簡單分享信望愛嘅一啲嘅網頁，咁大家可以揾資料或者自己睇嘅時候咧。咁頭先因為我開始講嘅就話有個姊妹咁就用宣告去祈禱啊嘛，咁所以咧你亦都喺呢啲嘅網頁當中查宣告聖經當中嘅宣告嘅內容咧，其實唔算多㗎，大概都係100個度啫。咁你一聽到話100個咁多，咁如果你都係覺得係俾人落去，仍然係喺一個謊言當中係仍係不斷去溫落去，咁樣去同上帝禱告，而上帝又令唞，即係你唔知喺度禱緊啲乜嘅時候咧，咁更加之就你應該要花下一啲功夫去了解呢樣嘢。咁頭先咧亦都係同弟兄姊妹講解過啦，就係講緊宣告咧，其實咧大多數嘅情況底下咧，就係上帝直接去發布或者係發一啲信息俾到佢嘅僕人。然之後佢嘅僕人咧係宣佈嗰件事，咁所以宣告咧就係召集啦，宣告咧就係一啲可能禁食祈禱啊，又或者重大嘅事件啊，先會咁做，就唔會為咗個別自己嘅。咁所以我睇翻逐條咁睇翻，包括當中有2條，就係一個咧就係摩西就係話我要宣告耶和華係點樣嚇。咁呢個咧都唔係為咗榮耀佢自己，而係講緊榮耀上帝嘅過程。而另外一 part 咧就係約沙法王咧就話宣告禁食宣告禁食，我哋要了解究竟呢個情況，上帝咁擊打我哋應該要點樣做咧？上帝會唔會幫助我哋咧？所以喺一個患難當中嘅宣告禁食嘅時候咧，喺呢個宣告當中都係對眾人而講，對眾人而去頒布，而唔係單純為咗自己嘅。即係從來呢個宣告咧係大部分就係上帝有嘢頒布，然之後佢哋去講解俾會眾聽啦。邊一日去敬拜上帝啦，要照住佢吩咐而行啦。咁你睇到宣告呢一樣嘢咧，係絕對唔會係加增你信心嘅，亦都好亦都我知得到啦有人去引用呢一句嘅説話咧，都係好似咧，即係有位姊妹去即係話俾我知啦，點解佢哋會引用宣告呢一樣嘢啦？就話佢哋咧，即係話被宣告呢一樣咧，就係耶穌都有引用過㗎，就係以賽亞書嗰度講㗎，就係講緊咧被擄嘅要宣告得自由，被囚嘅要宣告得釋放咁樣。
咁啊，主耶和華嘅靈咧在我身上，耶和華咧係膏了我，叫我咧傳福音咧俾困苦嘅人，差我去咧係醫治傷心嘅人，向被擄嘅宣告得自由，向被囚嘅得釋放咁。咁其實呢一節嘅經文咧係講緊神係用呢個人去做呢一樣嘢，而係講緊呢個以賽亞嘅即係裏邊咧係神委任咗以賽亞去做呢樣嘢。咁但係亦都睇得到咯，以賽亞唔係講緊淨係我啊，而係以賽亞係受到上帝嘅頒布，而只不過我係頒布俾你哋聽，係唔係我嘅説話，而係上帝嘅説話。所以如果我用宣告去祈禱嘅話，即係我用上帝嘅話係去祈禱，為咩啊？係為你哋，唔係為我自己噶嘛。所以原因就係話點解我哋唔可以叫做話宣告咁樣話，宣告呢啲細菌你要聽我講啊，因為你喺上帝嘅面前啊，你要即係令我好返啊咁。真係如果我咁樣去 send 出嚟，基本上你係知得到係完全一件錯事嚟嘅。咁假設如果上帝唔醫治你，咁點算啊？咁即係上帝講大話，係咪？即係上帝對你唔好咯，即係上帝對你不公咯。所以我哋要搞清楚就係話呢個宣告係上帝喺我背後，然之後上帝吩咐咗我講嘅嘢，然之後我公開咁解嘅啫。基本上我係冇榮耀可以得嘅，我亦都冇話一啲嘅所謂回報俾我 feedback 俾我嘅，即係意思話唔會話有咩錢俾我收，亦都唔會話個個咧讚我你真係好叻啦，哇竟然講呢啲説話，唔係耶穌嗰一邊啊。嗱，你見到耶穌引用就係話，而家我講緊呢一段經文喺你哋嘅當中發生啦，佢哋係好讚歎㗎，係咪？佢哋讚耶穌，哇呢個咩人嚟㗎？佢唔係約瑟嘅兒子嚟嘅咩？佢竟然講呢啲話嘅，其實佢哋諗緊啲咩呢？嗱，當老師去分享呢段經文就係話咧，其實佢哋諗緊係復仇嘅日子啊，因為呢段經文之後嘅後邊就係講緊耶和華報仇嘅日子嚟啦，所以佢哋聽到呢啲嘅經文就係話，我哋喺呢個咁嘅禧年發生嘅時候，其實講緊佢哋聽到嘅信息，仍然會諗緊復仇，仍然諗緊一啲嘅用君王嘅即係一啲嘅統治，而係地上君王，唔係講緊天上嘅國降臨啊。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引用呢啲經文，而話到我哋好似祭司嘅後裔，我哋係即係信徒皆祭司咁樣去引用嘅話咧，絕對係錯誤㗎。咁所以咧，因此嚟講咧，我哋祈禱可以去求上帝醫治我哋嘅，但係絕對唔係宣告。大家搞清楚。咁所以咧，呢個其中一點咯。好啦，咁我而家入正題啦。嗱，當我去前幾日，我去諗東方閃電近日都唔即係冇人提佢喎。咁佢係咪消失咗咧？我問過 AI 嘅。AI 話俾我聽咧，中國咧曾經咧即係捉拿咗一啲要人啦，大家都可以問嘅自己捉有咗一啲嘅要人，咁咧喺一個層面底下咧就好似解散咗，但係你睇下，我今日打3個字啫，我打係全福音嘅，不過而家顯示俾大家睇咧。係嗰個 YouTube 上高係寫住即係基督教啦，咁點都好啦嚇。咁其實我係全福音又好，基督教又好，我係即刻可以揾到咩啊？即刻可以揾到東方閃電屬下嘅一啲嘅網頁㗎。呢個新時代咧，望埋去咧或者係全能嘅神嘅教會咧，都係嚟自呢個東方閃電㗎。咁所以咧。大家咧，其實咧喺網上高咧，如果你唔係深入去了解呢啲資訊，如果你唔係深入了解基督教正統正派嘅係乜嘢，而你又進入咗一啲嘅
教會裏邊，而呢啲教會唔係教你正常聖經嘅內容，而係去曲解，又或者好多弟兄姊妹都係咁講啦嚇，即係講90成嘅真理，講90成啱嘅嘢，然之後個1成係歪曲事實嘅嘢，然之後你因為你新鮮啊嘛，新接觸啊嘛，咁你進到裏邊，咁佢唔會教你話邊啲錯邊，即係佢甚至乎會講啲正派嗰啲，佢會話嗰啲係唔啱嘅喎。嗱，所以咧，因此嚟講咧，真係呢個係信仰嘅陷阱嚟嘅。咁所以因此嚟講咁我究竟我應該信佢定信弟兄你講啊？嗱，你睇下佢又好多名目嘅喎，好多知名嘅牧師喎。當然啦，呢啲係佢話知名啦嚇，亦都有好多佢嘅網頁嘅喎，講得頭頭是道嘅喎。咁點算啊？咁樣嗱，咁所以因此嚟講咧，其實咧有另外一個網頁俾到大家嘅。呢個網頁咧，亦都喺20多年前就有㗎啦，到而家都存在感恩啊！咁佢亦都有繁體有簡體嘅，所以咧，如果你係國內嘅弟兄姊妹嚟到香港信咗教會嘅話咧，信咗耶穌嘅話咧，咁你其實都可以咧按下去喺簡體冇喎，咁我唔知點解冇啦嚇。咁你亦都可以睇到繁體，你睇得到佢咧寫住不安全啊嘛，其實係安全嘅，不過咧即係意思話咧有一啲嘅所謂篩咗一啲嘅正確嘅教導，會話唔安全，因為點解咁講咧？下低咧有啲叫做別異嘅教派嘅唔用異端已經叫好噶啦，用別異嘅教派，亦都有啲其他嘅宗教嘅咁呢個咧就係講緊呢啲宗教咧。就係佢哋別異嘅教派，佢哋裏邊嘅內容係講緊啲咩嘅咧？係教緊啲咩咧？同其他嘅比較正常嘅派別，又係教緊啲咩？學緊啲咩？佢哋信緊啲咩嘅咧？嗱咁，所以咧呢一啲咧呢一紮咧都係其中嘅一啲嘅元素嚟講嘅。咁所以咧，東方閃電呢度咧，以往係有㗎。而家點解冇咧？我就不得而知。不過咧，你亦都可以咧，係從呢一啲嘅網上高咧，係可以問下 AI 㗎嘛，係嘛？嗱咁今次咧就係即係可以咁講啦。大家我係手把手咁教。年幼或者係年長嘅弟兄姊妹咧，去查下網頁㗎嚇。咁而家咧新 Google 咧，咁又有 AI 模式咧，可以撳落去咧東方閃電呢個模式，咁你就可以問佢啦。他們的近況如何？所以咧今次咧，你係見得到咧，我係特登咧係放慢嚟去做俾大家睇。就咁問已經有答案㗎啦。咁如果你可以再深入啲，可以問其他 AI 嘅，例如 DeepSeek 其他 AI 咁。所以咧，咁佢亦都講啦各個政府啦都唔單止係中國啦亦都有其他嘅國家。我先前問咧，其他嘅國家都咁樣嘅。海外嘅組織咧都有，韓國都會認為佢係異端嘅咁你呢度講得好似唔係咁好聽啦，咩基督教教界就持續抵制佢啦。咁但係如果你傳一個正常即係聖經裏邊嘅即係內容嘅話，咁我哋有幾時去抵制嘅咧？係嘛？雖然我哋話天主教有啲嘅嘢講得唔啱，但係我哋有幾時話抵制過天主教㗎？我哋甚至乎亦都唔會話佢係異端，只不過話佢哋教導唔係咁正確。係咪？咁所以因此嚟講，異端邪教兩樣嘢㗎。異端咧，只不過你講嘅經文裏邊咧係歪曲事實，但係咧都未去到一個階段咧，就話叫你唔好理父母叫你捐晒所有錢去返教會又或者喺性上高咧同個教主有咩勾當咁樣咧，就換取咗一啲嘅聖潔咁樣。呢啲咧就歸入咗邪教，咁所以咧異端嗰部分咧可能淨係
講緊佢信仰裏邊嘅一啲偏差，係嚴重嘅偏差，咁就係異端。但係邪教咧就係直情係思想嘅控制，甚至乎思想控制都不夠，就係要埋你嘅肉體同埋金錢嘅控制，咁就係邪教。咁所以咧異端同埋邪教咧係有少少區別嘅。咁但係極端又唔同咯喎。嗱，咁所以咧頭先一開始講緊呢個護教學咧就係分析呢三樣嘢。極端就唔係啦，極端就係話咧，嘿，只有我教會教嘅嘢就一定啱嘅，又或者我聽嘅嘢，或者我聽嘅嘢就一定絕對無誤正確嘅，其他講嗰啲都係唔啱嘅。嗱，呢個咧就有極端啦。但係呢個咧就係從我哋太過熱心嘅人先會犯嘅。因為如果你對基督教又或者對你信仰冇熱心冇追求嘅話，求其啦，我信咗耶穌噶啦，咁我得閒翻下教會就係，或者我得閒睇下聖經，得閒祈下禱，其實咁已經好好啦。如果你係肯咁做嘅話，咁如果我係咁做懶閒嘅話咧，其實咧你唔會極端嘅。係極端通常咧多數都會係你好愛主，然之後咧你睇某件事咧。係嗰件事唔係絕對嘅真理，你係將普遍嘅真理咧極端化，咁先係會去到極端嘅一個位置。咁所以呢啲咧比較複雜嘅，我只不過咧從一個標題黨啊，從一個範圍啊，俾到你一個先了解到護教學係講啲乜嘢。好啦，咁繼續落去就睇翻呢一啲嘅。呢啲網頁咧都甚至乎我叫做好啊！所謂好就係乜嘢咧？你望埋佢啦，cut咗個聲先啦。望埋佢，起碼都叫做有個好似人。你知道而家咧，其實都 AI 可以係一個咁樣嘅人咧，係配合咗佢聲音，甚至乎佢而家講緊係國語喎。只有那些願意背十字架、願意受苦、願意追求真理、追求愛主的人，他們願意聽。阿門。一些牧師邀請我去講道，或者在教堂裏傳講我分享的內容。很多時候，你會見得到，其實佢應該呢個人係外國人嚟嘅。當然佢可能識國語啦，我唔否定。不過咧，你睇得到佢應該係配音嘅。咁個事情係我應該點樣講咧？就話咧，其實呢一個派別咧，佢仍然係未死心嘅。你睇下呢一度咧，係仍然有一日嘅。人數嗰度咧，我唔係羨慕佢啊，佢有4萬人啊，而係呢啲人數咧可以做出嚟嘅。因為我點解要講埋呢啲嘢咧？就係因為年輕嘅弟兄姊妹一定係知但係年長嘅弟兄姊妹咧未必知咁佢咧呢啲嘅數據咧係可以做出嚟嘅，甚至乎即係現今嘅科技嘅進步啦，係可以買嘅。咁當然呢啲買咧係非法嘅手段啦，去有一啲嘅 hacker 啦去買啦跟住然之後咧佢揾一啲嘅方法咧係去即係咁遊覽你啦，即係用好多部手機啦去遊覽你。其實網頁咧都可以揾到啲資料啊，甚至乎咧唔去特登揾。都喺 Facebook 裏邊咧見得到咧，即係有一個空間咁，好似寫字樓咁啦，空間咁啦，擺到成萬部嘅電話喺度，跟住成萬部嘅電話咧都插晒電線，即係嗰啲電線係當然係供電俾佢啦。咁跟住成萬部嘅電話咧喺度打緊遊戲機啊，喺度做緊其他嘅數據啊，又或者就係呢一啲咁樣嘅叫做遊覽嘅數據，咁直至又揾錢啊！又或者俾其他人睇嘅時候好有信心啊！哇，佢哋教得好好喎，都有4萬人睇緊佢喎，甚至乎1日嘅事情嘅喎係真係咁樣去做嘅佢哋。好啦，咁再睇落去啦，咁另外一個啦，另外一段片啦，即係我求其嘅啫，我冇刻意咩嘅我冇刻意嗱你見得到啦，呢啲人都係好正正常常係嘛？即係五官端正，甚至乎即係有靚仔啦，我認為啦，有靚仔有靚女嘅噃，係嘛？個個都係嘛？神情都 OK 嘅噃，係嘛？即係唔會使你覺得厭惡，起碼望埋佢唔係厭惡啦。嗱，正常教會都係類似咁樣讀經啦、查考啦，係嘛？
而家甚至乎佢講啦，我我唔包保台灣真係台北有啊，我唔知啊，我都係同你一齊去睇呢段片咋嚇。好啦，會唔會真係新北市有呢個咧嚇？我不得而知啊。咁你見啲人做緊呢啲嘢，同正常教會係真係冇差別嘅喎。你去到正常教會嘅時候，咁問題就係佢哋教嘅嘢，你真係要深陷其中，你先知得佢哋教乜嘢。咁但係點解我一直都話佢哋有問題呢？原因就係話我哋讀嘅時候呢，當中嚟講呢，我哋讀神學嗰陣時呢，係有當地，我講緊國內啊，係講緊20年前啊，國內嘅弟兄姊妹係逃走咗，就正如好似而家嘅緬甸啊、泰國嗰啲 KK 園咁逃走咗出嚟，係話翻俾我哋知，係講翻嗰一啲嘅黑暗嘅事件。當時我哋讀神學嘅時候啊，我哋當時讀神學嘅時候係咁樣去話到俾我哋知發生咩事嘅，就唔係話我哋去特登去毀謗呢個即係好似教會嘅教派。咁而家望翻我樣先啦。咁就係當時嚟講咧，就係話嗰啲嘅人士，無論係男女啦，男嘅可能會毒打佢啦，女嘅可能會強姦啦，即係男女都會係困入一啲密室裏邊啦。咁有啲係即係已經係叫做思想係純化咗嘅，或者配合咗嘅，咁都會限制佢自由啦。咁甚至乎就係要佢哋係去所講頭先所做嘅嘢啦嚇，咁去做其他嘅人啦咁樣，咁所以咧係威逼利誘禁錮嘅人身自由，甚至乎有性虐待啦，有其他嘅侵犯啦，等等咁所以咧喺呢啲嘅唔係單一見證當中咧，係眾多嘅見證話俾我哋知咧，我哋要提防呢個教派，亦都要了解呢個教派喺邊度嚟。所以當時嚟講，我哋係會讀過呢啲課程嘅。所以因此嚟講咧，20年之後今日咧，我見到 AI 嘅流行係乜嘢咧？就係前嗰排咧，唔係單獨一位姊妹或者一位弟兄係越嚟越多一啲網頁咧。頭先我所講好咩咧？就係講緊頭先都見到有人樣噶嘛，係咪？頭先都見到有人樣，咁我揾下一啲網頁碌落去嘅啫，應該係碌落去就有噶啦。頭先我應該好似係睇到嘅，我俾翻個網頁俾大家睇先，俾翻個網頁俾大家睇就係話咧，嗱而家呢度寫住係基督教啊。你碌落去咧，嗱有啲我唔清楚呢個真暴露格應該都係正常啊，應該啫，我唔確定，我要睇佢資訊先知嚇。嗱而家碌落去咧，因為我冇特登揾東方閃電噶嘛，開頭我就係揾東方閃電啦，咁但係佢俾我係基督教，我再嚟過東方閃電。你知道而家電腦咧係會篩選咗一啲嘅資料噶嘛？即係意思話咧，其實電腦都知道呢啲教派咧係唔係東方閃電噶嘛？嗱，我撳落去東方閃電，嗱呢個贊助係咪東方閃電我唔知啊，但係即係 AI 會幫我去澄清啊，或者去做呢一樣嘢啦。嗱呢度講東方閃電即係認清啦，嗰個專題嘅頻道啦咁樣。咁呢度亦都有講佢哋嘅所謂真面目啦嚇，咁亦都講佢哋教導唔啱啦嚇，咁所以咧其實你撳東方閃電咧，你一定會揾到駁斥佢唔啱嘅嘢啊，又或者本身就係佢嗰個教會㗎。嗱呢個就係佢哋嘅其中一個網絡啦嚇，其中啫喎，其實有好多㗎喎，喺網頁上高其實係可以揾到嘅，不過唔同你一細揾啊，因為我要讓大家去提防啫。如果你逐個揾咧，我怕我揾一個星期都揾唔夠喎，因為佢係不斷咁擴展緊佢嘅內容啊。
佢唔係停咗喺度啊，亦都唔係話已經好似咩奧姆真理教咁啊，即係叫做完全嘅滅亡咗啊！佢仍然係有其他人去做緊呢一樣嘢。當然啦，呢個係7年前啦嚇。咁頭先一開始你睇得到嗰個唔係7年前，係第一日㗎嘛。甚至乎呢啲如果大家唔係咁中意國內嘅頻道嘅另計啦。咁但係問題國內都話佢嘅一啲嘅問題啊嚇。咁所以咧，點解我咁注重呢個咁樣嘅即係邪教啦？我直接咁講啦，點解咁注重呢個邪教咧？就係因為佢咧係仍未消失，仍然存在緊喺我哋嘅周圍。只不過咧，係我哋嘅弟兄姊妹又或者係初信嘅人幾時中招，又或者已經中招，你點樣去走翻出嚟咧？第一樣嘢就係話，佢一定會知道你嘅屋企嘅底細，佢一定會問晒你屋企嘅人嘅狀況底下。咁如果你都唔醒水，你真係樣樣都講晒俾人聽，唔識拒絕嘅話，其實已經係一個現代嚟講好危機嘅一個問題，就係因為現代太多嘅人嘅資訊同資料，如果你都唔識得即係提防下嘅話，咁容易去講晒俾人聽啊！我屋企有幾多個仔女啊？我住邊度啊？咁樣等等等如此啦嚇嘅話，其實你就算唔係東方閃電，都好容易俾人電話去勒索啊，或者電話去即係欺騙咁樣，甚至乎有正常嘅牧者佢都親自話自己都差啲中招。嗰啲中招係咩咧？係有啲啦有啲係律師信啦，有啲咧就咩電費單啦，類似呢啲咁嘅嘢啦。所以咧，而家咧係五花八門，咁但係無人嘅傳福音，唔知揾唔揾到啦。因為我前幾日咧就係有弟兄姊妹啦又有姊妹又有弟兄嘅，係無人嘅傳福音嘅台，唔止一個台喎。我見起碼係見好似係2-3個台，我唔知揾唔揾到咧。係冇真人嘅，但係佢咧喺度講耶穌嘅。呢個好似係啦，但係呢個咧係好似係弟兄話咧，係佢用 AI 揾過咧，係好似係正常，我唔知係唔係啊。我記得係呢個好似唔係喎，呢個好似係我話有問題喎。點都好啦。嗱，個問題咧就係話，而家基督徒用呢一啲嘅 AI， 有好多嘅講法啦。呢個係我睇過嘅，我睇過話我覺得呢個唔啱嘅。但係佢係咪邪教我唔知啊，即係呢個頻道係咪邪教我唔知啊。但係我記得我睇過呢個係我話唔啱嘅，因為佢係就咁用經文。好直譯啊嚇！好直譯咁講就係，即係上帝有吩咐，即係要為以色列祈禱要愛佢迦南地全部都係賜俾以色列啊。咁但係大家要了解喎，咁大衛梗係上帝嘅軍隊啦，係嘛？係耶和華嘅軍隊啦，大衛。咁大衛有冇犯過罪㗎？用佢嘅軍隊犯罪有冇試過啊？有喎。係嘛？殺咗人哋嘅老公我，係嘛？咁佢嘅將軍約押有冇犯過罪㗎？有喎。咁佢係咪耶和華嘅軍隊啊？係喎。佢係咪大衛嘅軍隊啊？亦都係啊！咁所以我問題就係話咧，就算佢係神嘅軍隊，但係我哋人係咪會犯罪㗎？會㗎嘛？咁你點樣知道？佢哋每一次嘅戰爭，每一次嘅策略，都係絕對要支持嘅咧。你點樣知道㗎？係咪上帝講俾你知㗎？
係咪上帝每一次都即係透過默示又好，透過説話又好，透過異夢又好，佢話俾你知，你一定要絕對支持佢㗎。嗱，我嘅聖經嘅老師咧係話俾我哋知咧，係你可以支持以色列嘅平民，因為佢係上帝嘅子民。不過咧，每一次嘅軍事行動咧，就唔代表你要支持佢嘅政策嘅，因為呢個政策咧係咪即係符合上帝嘅心意咧？只有神先知嘅啫。而家咧嘅上帝咧冇話咧俾你喺聖殿裏邊咧係去用土明烏靈咧係求問上帝，話俾你知你呢個咁樣嘅戰爭打唔打嘅或者俾唔俾你贏嘅舊約嗰時有新約開頭都或者有，而家係唔見有嘅。所以你冇可能話過咗成千年係嘛，成個2000年嘅時候，忽然之間上帝又用翻佢古老嘅方法，係咪？仲要個個都唔同人講喎，係同你講喎，係嘛？跟住你去教人，就話要絕對嘅支持喎。呢個絕對唔係聖經咯，係嘛？絕對係你自己個人嘅意思啦，係嘛？咁所以咧喺呢一點嚟講咧，我哋絕對要即係小心啊！所以因此嚟講，就算呢個人背後係一個好好嘅牧者，咁而家佢用一個 AI 嘅裏邊去做佢嘅內容嘅話，係咪唔得嘅咧？咁所以咧，其實我喺即係自己個人網頁裏邊咧，有同弟兄姊妹去談論過嘅，就係話我哋常常好似否定 AI， 但係其實我哋又用 AI， 咁究竟我哋邊一 part 可以用得，而邊一 part 唔用得咧？嗱，用得嘅就話搜集資料，就算冇 AI， 你都用 Google 噶啦；就算冇 Google， 你都買書噶啦。所以如果搜集嘅話咧，絕對係冇問題嘅。咁當然有啲版權嘅嘢，咁你自己要斟酌啦，係嘛？可唔可以直接引用，係咪？咁但係問題係，當我哋去講道嘅話，同傳福音嘅話，點解我一定要堅決係要親自個人去做，唔係 AI 去做咧？嗱，呢個又俾翻個樣俾大家睇先，唔係我樣有咩特別啊？而係想講。點解要用人去做呢？嗱，以往我 WhatsApp 去傳福音又好，搜集資料分享俾大家都好。當時嘅我係冇 AI 㗎。當時我係唔想拋頭露面，唔係因為我樣有咩咁奇怪唔見得人，又唔係因為我工作我擔心傳福音跟住冇咗份工，我絕對冇呢啲咁嘅擔心。但係問題呢，我係只不過唔想話即係叫做咩站在十字路口上祈禱啊，咩站在十字路口度，即係為咗自己得榮耀就唔係榮耀上帝，我唔想有呢啲咁嘅偏差喺當中啫。咁所以當時有人去勸我，不如都唔係咩咁犯法啦，你心唔係咁樣諗咪得咯，其實你都可以出樣去教導啊咁樣。咁當時嚟講咧，其實網上高咧，除咗阿唐崇榮牧師或者係某啲即係名目啦咁去做一啲YouTube 嘅即係講論，其實都唔係佢自己親自做嘅，有啲時候係佢弟兄姊妹係將佢嘅講道搬咗上去。當時係咁啊嘛。咁當時我咧就係用 WhatsApp 做，咁就冇出樣，甚至乎當時 WhatsApp 咧係講2分鐘嘅嘢咧，佢自己會跳出嚟嘅。咁所以如果我30分鐘嘅一啲嘅分享咧，咁就跳咗去成15次㗎啦。如果我1個鐘咧，就跳咗去30次㗎啦。咁我就講下，見到第1分鐘59秒就會停一停，我就會停一停。咁佢信息佢會自動彈出去嘅，就唔係我撳出去嘅。後尾咧就可以好似唔知15分鐘定20分鐘撳住手指撳住嘅。咁跟住講下，咁跟住咧再下一段咁樣，咁俾人一段咁樣聽。我成日咁做嘅，咁但係而家點解我咁做下就已經係即係全個人都係擺咗喺度邊？你見到我咩貓樣啊，剪咗頭髮咁樣係嘛？原因就係而家我覺得咧 AI 更加要有我樣去做，
當然就唔係榮耀自己啦。從嗰陣時到而家都唔覺得要係咁啊。原因就係話，因為而家啲網頁咧係冇一個真人，冇一個真人，你都唔知邊個嚟嘅。咁你想認識佢咩？或者你想查佢資料咩？究竟呢個人嘅信仰個底係乜嘢嘅咧？你完全無從稽考啊，得個估字。當然 AI 可以或者會幫你篩到嘅有啲資料，但係我都曾經問過 AI 去我唔係叫大家去追蹤即係一啲嘅即係非法嘅嘢啊，唔係去揾咩尋仇嘅嘢啊，而係講緊一啲教緊基督教嘅一啲人嘅資料。我曾經揾過一個揾唔到資料喎，揾唔到喎，見唔到喎。即係佢收得好密喎，即係除咗喺Facebook 咁樣，佢話即係 AI 話，除咗喺 Facebook 係有佢嘅內容資訊，咁其他網頁唔見佢喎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呢一啲嘅資料，如果係東方閃電嘅話咧，會唔會佢哋有一日佢所傳講嘅內容都係好合真理？呢個咧唔係我今時今日有 AI 嘅世代咧係而家發明，係冇 AI 喺差唔多10幾年前，唔係20年前啊，10幾年前嘅時候，我喺度觀察呢個東方閃電，亦都喺當時嚟講喺信仰資本裏邊，我記得係喺嗰個時期我有提過，就係話 AI 未有啊當時如果東方閃電有一日佢講嘅信息係好啱嘅話，咁我哋應該要點樣去睇佢哋咧咁樣？咁頭先我同弟兄咧，另外一對弟兄咧，咁就係傾過電話，咁就唔係就呢件事嘅。不過咧，我都同佢特登刻意去，即係同佢傾偈嘅時候咧，都談過呢件事。如果東方閃電係一朝從良嘅話，甚至乎教佢哋嘅內容係依照 AI 嘅大數據，係用一個比較正常嘅基督教嘅一啲嘅教學去分享嘅話，咁使得到人哋去佢嗰間機構啦，我唔好講教會先，去佢嗰間機構裏邊聚會，去敬拜上帝，去學習佢哋嘅聖經嘅解釋，咁點呢？咁點算呢？咁點算呢？咁弟兄就係話：咦，咁我哋阻止唔到嘅喎。咁係啊，有啲嘢係阻止唔到嘅。亦都唔可以話聖經我哋有自己嘅詮釋啫。咁但係上帝用嘅時候，咁點算啊？咁樣正如上帝用聖經裏邊有一啲罪惡嘅事件，係咪？咁你嗰啲罪惡事件亦都提醒我哋唔好犯罪噶嘛，唔係叫我哋去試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咧喺呢個層面上高，我哋可以諗咧就係話，佢哋從良嗰班，如果真係有從良佢哋真係愛主嘅話，佢哋唔應該單純聽佢教會嘅教導，應該面對聖經喺眾教會裏邊大致上嘅教導係乜嘢，而點解佢同自己嘅教會或者嗰個機構裏邊點解會有啲唔同呢？應該要去深思下呢一件事。佢係咪用咗個猶太嘅方法去諗嗰件事呢？因為你要知得到耶穌係猶太人。如果話俾你聽，你應該用西方哲學去諗耶穌所講嘅説話，咁又係咪啱呢？有啲可以嘅。如果佢係即係希臘文嗰段嘅時候，保羅喺身處呢個希臘嘅環境，傳福音嘅時候，面對希臘人，有啲時候佢都可能要用希臘文去同佢講，又或者路德嘅記錄裏邊，佢想俾羅馬人去睇嘅時候，佢用到希臘文去俾佢哋知道，或者個希臘文化讓佢哋有邏輯、有時間咁樣去有規律咁樣去理解。咁呢個冇可能話錯嘅，因為上帝都用希伯來文、用亞蘭文，亦都用希臘文。咁所以喺呢一啲嘅情況底下，咁我哋點樣去睇呢班人呢？因為正常情況底下，其實你會係
慢慢會知得到邊啲啱，邊啲嘅群體你仍然可以停留喺嗰度，邊啲嘅群體你應該要脫離。其實呢個應該係你一個信仰嘅不斷嘅更新，因為你知得到聖經裏邊叫我哋不斷更新，而唔係停咗喺度噶嘛。呢個不斷更新係講緊你要修正自己嘅信仰內涵。當然你同我一樣啊，會犯錯啊，解經我有解錯嘅，冇話我完全啱㗎。咁所以其實我係不斷修正，別人亦都係不斷修正。咁東方閃電你唔通你唔俾佢修正啊？你唔俾佢從良啊？可以，當然可以。不過問題係你仲群喺嗰個群體裏邊，嗰啲嘅金錢，佢係繼續咁樣去使到人哋去供給某些人嘅即係享樂啊，或者係一啲嘅即係使費啊咁樣。咁你覺得上帝係點樣睇咧？咁所以其實咧，我哋以往咧，就算我初信啦都有啲膠珠送俾我嘅。呢啲係正統教派都有咁做啊。咁你嗰啲正統教派咧，即係都會有啲嗰啲膠珠咧，有黑色啊、綠色啊、白色啊、黃色啊、紅色啊，咁代表即係罪啊，即係伊甸啊跟住咧上帝嘅洗淨啊，跟住我哋與神和好啊，咁啊甚至乎進入永生啊，咁一啲嘅即係所謂意念啦但係其實如果而家我睇翻咧，係咪真係咁正確咧？你可以去諗下嘅即係當你慢慢去進步自己靈命嘅時候咧，你知得到咧初信嘅弟兄姊妹咧，佢哋好難理解嘅時候咧，可能會咁樣去使得到佢哋容易理解。咁但係咧有啲時候咧，都可能咧咁樣嘅容易理解咧，係好心做壞事噶咁所以咧，其實咧就按每個人嘅靈命啦，又或者上帝嘅保守啦，保守我哋。咁但係咧，我哋面對呢啲網頁嘅時候咧，咁頭先已經講咗啦，上帝嘅道咧而家要入正題咯。上帝嘅道咧，大家有冇試過站喺台裏邊講自己嘅見證啊？又或者係真係你係牧者要站喺台上高去講道啊？又或者你傳福音，你唔係牧者咧啩？你傳福音嘅時候，上帝有冇更改過你嘅説話咧？上帝有冇更改過你嘅思想咧？如果有嘅話，我感恩；如果冇嘅話，唔係話你即係怪而係你要聽我所講嘅一個説話，就係講緊聖經裏邊有巴蘭先知，佢想詛咒以色列人，係咪？但係上帝係更改咗佢説話而且係佢冇得 action 或者我唔制咁樣㗎嘛？當然佢之後又耍橫招啦咁呢啲喺聖經裏邊可以睇得到。而就算我哋唔係巴蘭先知我哋唔係呢個咁樣行惡嘅人，但係我哋都係罪人我哋尚且會喺台上或者傳福音嘅時候咧，係會有時受到一啲上帝嘅意思咧，讓我哋知得到對方嘅需要，講一啲適時嘅話咧。呢個都係上帝教，亦都係耶穌教，係咪？即係話你去到官長嘅面前，上帝會引用你嘅説話嘅，會教導你説話嘅。雖然佢唔好似巴蘭先知咁逼你去講，但係會讓你剛強壯膽去咁做呢件事嘅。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啦。如果你經歷過，我感恩如果冇經歷過咧，唔係祈禱一定要有而係希望上帝咧喺其他嘅方面咧幫助你咁所以咧喺呢一點就係講緊，逢真係講道傳福音，你應該由你呢個人咧係去做。原因就係話上帝係當你一條管子，當你係僕人咧去使用你嘅時候咧，有啲時候係會更改你嘅講章嘅內容，或者你想講嘅表達嘅內容。當然可能你會係有少少手足無措嘅，哇！我唔係預備嗰啲資料，唔係諗住講嗰啲嘢喎，咁你咪領受幾多咪講幾多咯。但係唔代表你每次都要咁喎，即係唔係方言唔係方言就話，我一定要講出方言咁先係上帝帶領緊我講緊呢個
道啦，或者呢個聚會上帝咁做啦，咁先係上帝嘅祝福，或者上帝用緊我去祝福你啦，咁樣絕對唔係啊！所以呢個咧就係即係護教學當中嘅極端異端同埋邪教嘅一啲嘅教學裏邊，你要小心要學習嘅一樣嘢啦。好啦，另外一樣嘢咧就話佢會更改你啊嘛，佢會改變你啊嘛，佢唔係單純為咗你呢個人講台呢個人，而係為咗下邊嗰啲人啊嘛。佢係要造就唔單止你要造就下邊嗰啲人啊嘛。當然我唔可以講話你係高人一等嘅下邊啦。我講緊講台嘅時候，下邊就係會眾，係咪？你站喺會眾嗰個度坐嘅時候，我聽嘅時候我都係會眾。所以呢個互轉嘅方式咧，喺猶太教就會咁樣嘅，不停咁樣嘅。所以因為佢哋熟習聖經，佢哋有啲時候一個叫做佢哋唔係主日啦、安息日啦，又或者佢哋嘅站在講台嘅時候咧，有啲時候佢哋都會請一啲尊貴嘅人啊，又或者請一啲係真係猶太教嘅人啊，佢哋會咁做啊，會請佢哋，好似我知要請耶穌咁樣，就係叫佢哋去讀經去分享，係嘛？佢哋會咁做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呢一點嚟講咧，講道或者傳福音咧，我係唔贊同咧，由所有都係 AI 咁樣做。嗱，你可以 AI 好似當 Google 咁搜集資料，好似我而家咁樣做，你咪擺晒喺你個熒幕上高咯。然之後你咪去講咯。咁所有傳道人都係咁噶啦。咁有啲叻嘅傳道人嘅時候，咁你已經背晒嗰啲資料，或者你本身你已經識晒嗰啲資料，咁你就可以唔使睇講章啦嚇。當然係有啲咁嘅人嘅，甚至乎背埋個聖經咁可以噏埋俾你聽邊段聖經邊節咁樣去做，係嘛？咁如果你好似我咁唔係咁叻嘅，咁你咪喺網頁上高去睇搜晒出嚟，然之後你照住講，跟住用你嘅即係氣氛咁樣去營造嗰個效果，使到人得幫助咯。因為你唔係淨係要幫助自己嘅靈命啊嘛，你幫助別人啊嘛。咁所以喺呢一啲嘅時候咧，講就講咗反對嗰一 part 啦嚇。咁而家我就要揭曉，我先前一兩日問過弟兄姊妹就話，咁有咩係我哋用 AI 除咗收集資料，係傳福音又或者講道，係我哋都應該要贊同而唔係反對嘅咧？頭先我講咗反對嗰 part 啦嚇，當然你其他嘅仲可以好多反對，因為反對好容易反對但係贊同有冇咧？贊同有冇咧？大家諗下幾秒先嚇。即係我要用 AI 全程 AI 講緊啊，但係就可能冇我個人喺度啦嚇。全程 AI 去傳福音，又或者講一篇講章嘅內容，但係我哋唔應該去否定佢，或者唔應該反對佢，反而係要贊同佢。有冇呢啲咁嘅例子嘅咧？我知道咧，有人會即刻諗，就係話：哇，咁咪即係好人為咯，即係你容許上帝去即係更改內容噶咯喎。如果咁做嘅話，當然有呢個就唔係咁好啦，係嘛？但係我意思話，有乜嘢嘅例子係另類嘅咧？咁我而家開估咯喎，希望大家都估到啦嚇。第一個就係翻譯。我曾經咧，即係頭先講過啦嚇，WhatsApp 嘅時候咧，2分鐘唔夠咧，佢就彈出去。咁喺嗰段時間咧，有台灣嘅弟兄姊妹就話：我想聽下你講耶穌喎，但係我又聽唔到你廣東話係講緊啲咩喎。咁嗰時我就講啦，我話其實需要翻譯咧，我都要需要人去做呢一樣嘢啊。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又唔係覺得自己嘅道咁好啦。另外咧就係冇人手去幫我做呢一樣嘢啦。咁但係而家現今咧，就算冇 AI 咧，我見到 YouTube 咧都可以係有一啲嘅字幕可以出咗嚟。咁我就唔係咁識教。咁但係我就係識得咧喺 YouTube 裏邊咧，譬如睇啲英文嘅一啲節目咧，你可以去佢下低有一啲嘅。我而家睇下英文先啦。我而家俾大家睇下，一齊做啦。
咁樣可以睇到咧，英文講道嘅時候咧，有啲有，有啲冇㗎。嗱，希伯來文咧都好似有啲有，我睇下先，好似我都有有啲牧者喺度，我睇下先。拉比啦，大家睇到呢啲拉比頻道啦，我唔係話邊個拉比一定好啊。嗱，啲拉比頻道咧，通常呢度咧下低咧，見唔見到大家有字幕呢個？有啲時候咧，有啲拉比係有。嗱，呢位拉比咧，我記得應該有嘅。如果唔係，我就唔會停留喺度。如果唔係咧，我睇都冇用啊！因為佢講英文係咪？又或者佢有時彈句希伯來文，咁我點知你噏乜啫？係咪先？嗱，而家嘅 YouTube 咧可以撳呢度，咁咧嗱，佢起碼都有英文俾我睇，咁起碼我攞估佢係講咩啦 ？Ask 咁即係講緊啦 ，anybody 咁即係所有人咁樣啦嚇 ，question 即係問題啦。我起碼我都估到佢一啲嘅即係英文嘅內容啊嘛 understood 啊咁樣，起碼都大概都知道佢講咩啊嘛。如果唔係嘅話，我點知佢講咩啊？嗱，咁啊隔離呢度喎，嗱呢度可以翻譯英文啦。咁隔離呢度咧可以自己生成中文同埋翻譯嘅。嗱呢度咧撳落去咧就有簡體字啊、繁體字啊，甚至乎你係土耳其人咁啊土耳其文啦。嗱咁我翻譯中文睇下幾多咯。嗱咁其實佢唔係翻譯得好好嘅，但係起碼你估下啊，佢講緊呢段嘅希伯來文係講緊舊約邊一度咧？又或者佢講緊口傳傳統係大概邊一度咧？咁起碼我可以喺隔離揾下資料，佢講緊呢個上媽喎，咁上媽係講緊啲咩？咁我自己可以撳落去啦嘛，係嘛？嗱咁所以現今咧就可以咁樣去睇字幕，但係當年咧好似係有嘅，不過係一定要有錢嘅，同埋個錢當中佢又唔係翻譯得咁好咁啊，不如唔做啦，係嘛？咁所以咧其實就可以咁樣去睇，可以咁樣做。嗱好啦，而家要停啦，就開估啦。頭先講第一個就係如果你係為咗上帝嘅名去傳福音，又或者係希望你嗰邊嘅信息多啲人去聽嘅話，譬如你唔識客家語啊，你唔識潮州話啊，你唔識咩閩南話啊，你淨係識我咁樣講粵語啊咁樣，咁你又想傳得遠嘅話，咁你去咁做咧？我係唔反對嘅，最主要就係你喺神學上高，你係想造就人，你係真係想造就人。咁所以其實我頭先我反對嗰 part 咧，我未講嘅話咧，就係有一 part 就係講緊我唔知道個網頁係邊個做。如果假設個網頁係某某嘅牧者做，而我識得佢一排嘅，唔係話今日識啊，我識得佢一排，知道佢講到好與不好。又或者知道佢為人，佢大致上佢講道嗰個深度喺邊度，然之後佢完全用 AI 去翻譯去做其他嘅唔同嘅言語，然之後去發放俾其他嘅弟兄姊妹或者係其他嘅國家咁，或者係甚至乎睇下上帝會唔會用咁樣，我係絕對唔會反對，因為佢唔識嗰個方言啊嘛，而佢想為主去傳福音啫。而我了解到呢個牧者係做嗰啲咩噶嘛，嗱咁所以咧喺呢一點咧我唔會反對，但係你話好唔好支持咧？我頭先都所講啦，唔反對，但係咧我亦都會係贊同嘅，因為呢個係即係使上帝嘅即係國咧係伸展開去嘅其中嘅手法啫，但係唔係話完全係否定咗宣教士。亦都唔係否定咗頭先所講啦，上帝可以用我哋而家呢個人咧，係改變咗我哋嘅説話，改變咗我哋嘅內容，然之後去為到某一個弟兄姊妹咧去作工。嗱，我曾經咧試過咧喺大型嘅一個聖經嘅展覽當中咧，係為到一個姊妹咧，佢不斷發問，而我停下嚟咧，所有嘢都唔做，淨係為咗佢咧解答問題。嗱，當然我回想翻，好似應該唔係咁啱嘅，因為為咗一個人，係咪？即係其他人都好似唔理咁，大家會唔會有咁諗啊？大家可能會係咁諗嘅
但係又有某啲情況底下喺嗰一刻，可能真係上帝讓到我需要停下來幫助佢。如果唔係，佢都遇唔到其他人去係咁回答佢嘅，你明唔明？佢太多問題，佢真係太多問題，所以嗰一刻可能我又係啱嘅，所以我不得而知啊嗰一刻。所以因此嚟講，咪交俾上帝咯，啱定唔啱？但係喺正常嘅底法，我就唔應該咁做。但係喺個別底下，可能上帝嗰一刻就係要我為咗一隻羊放下99隻，冇計嘅噃。嗱咁，所以上帝就係用咗嗰一刻，唔一定係我啊，用咗嗰刻，用咗嗰個人去做咗呢件事，係咪？佢係改變咗佢嘅計劃喎，正如保羅咁改變咗個計劃喎，佢想去第二度，冇想去揀馬其頓嘅喎，但係上帝就改變咗個計劃，係咪？咁但係如果你放咗 AI 上去，你擺咗上去，可能都會上帝用嘅。上帝會喺其他國家聽到咁嘅語言，咦？我以前未聽過，假設啦，韓文咁樣係咪？假設啦。咁某個角度嘅韓文係未聽過咁，咦？有人翻牆喎，咦？偷聽咗咁啊？咁可能佢信咗耶穌喎，不得而知啊。咁所以上帝都可能會咁樣用，只不過就唔係用嗰個單純嗰個人佢嗰一刻啦，而係用嗰個資訊去做嗰刻。咁所以呢個翻譯聽清楚，呢個翻譯我就唔會話即係否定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如果頭先所講東方閃電為咗呢啲咁網頁又做呢啲嘢，然之後佢為咗斂財喎，又或者唔好話斂財咩啦嚇，起碼叫做喺佢嘅機構裏邊啊，即係鞏固啦嚇，鞏固嘅機構啊，我哋好多道啊，神嘅道喺我哋當中啊，有你想聽邊一個分享啊，又或者你想聽邊一節經文啊，我哋都有做㗎，我哋都有分享啊。嗱，你去揾我哋呢個網頁啦，我哋實有嘅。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哋係咪支持啊？嗱咁，所以咧喺呢點咧，我就即係呢幾日咧都同弟兄姊妹講咧，就話有啲嘢我哋做咗係我哋可以控制嘅，我哋應該要做，係咪？即係例如除酵節要除酵，假設啦，呢個係我哋要做嘅。但係有啲嘢亦都係上帝嘅工作，上帝做嘅，就我哋不能干預啊。所以頭先所講啦，如果有啲人喺嗰啲嘅機構裏邊，咦，信咗主喎，真心悔改喎，但係佢哋及後發現佢哋嘅機構有問題喎，出咗嚟喎，咁樣嘅話，其實呢個應該係對於佢個人嚟講又好，或者整個信仰嚟講係一件好事。當然我唔係鼓勵每一個人都話脫離教會，唔係啊，我係講緊呢啲邪教異端啊。所以因此嚟講咧，第二點係唔應該反對係咩咧？嗱，第二點咧就係好似霍金咁樣，即係我身體有病患，我有唔舒服，但係我腦部運行到喎，我腦部清晰喎，我牧者在生咧係曾經分享過，因為當時佢嘅年齡都有60-70歲啦。佢話：如果我將來一刻，佢話佢自己啊，我將來一刻，如果喺站講台嘅時候，我講嘢啊，即係唔知講乜，解經又唔知解咗係乜嘢話，你哋下低每一個人都可以請我落台。個意思係話咩咧？就係話如果有一日我講嘅嘢唔係合乎真理，唔係上帝意思，又或者係我所講嘅嘢已經表達嘅能力唔得啦，因為總有人老人痴呆呢啲，就算牧者都有噶嘛。我表達能力唔得啦，咁你係可以請我翻落嚟嘅。咁當然啦，請得個牧師落嚟嘅，咁可能都係其他嘅傳道或者牧師叫佢啦。咁所以其實就係講緊頭先講緊就係，如果好似霍金咁樣，我有病患，我已經控制唔到個肢體，但係我腦嘅裏邊咧仍然係清晰喎，好似可以霍金咁樣，係咪用到呢一啲儀器，跟住製作 AI， 跟住係用咗我把聲，當然係以前把聲啦。咁做咗一個講章又好，講道又好，然之後分享出去喎。我呢個係俾大拇指嘅，因為你喺咁嘅困境裏邊，
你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好似霍金咁樣，又或者唔好霍金咁嚴重啦，好唔好啊？即係你嘅議員可能嗰啲叫咩爆血管係嘛？你都知道爆血管多數都兩個問題啦嚇，一個咧係肢體上高控制唔協調啦，第二個就係言語上高嘅問題啦。可能你以前就係言語好流利嘅，現今爆咗血管，講唔到嘢，但係你又腦裏係清晰嘅。你咁樣做去傳福音咧，我絕對唔會反對。咁所以其實個重點係乜嘢咧？第一，當然你唔係榮耀自己啦嚇，呢啲唔使講嘅。第一就係你清楚嗰個背景嗰個人係邊個，又或者嗰個機構係邊個啊？第一，第二就係上帝可以本身，如果唔係 AI 嘅出現咧，你應該要自己去傳福音嘅，你應該自己去講解經文，自己去分享嘅，就唔係靠呢啲 AI 嘅，唔係靠啲技術嘅。你可以擺晒喺網上高照讀咯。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口舌唔係咁伶俐，係嘛嘅話，咁照讀咯，係嘛？因為你盡咗自己能力嘛。第三，唔反對係乜嘢咧？翻譯。我講緊係一個正統嘅人，佢講緊正統嘅道，然之後你本身已經講咗啦，好似而家咁已經講咗啦。然之後你將你嘅信息再去翻譯，加插圖畫又好，加插其他元素都好，跟住變成一個 AI 嘅片咁樣去 send 出去。即係當然唔係講緊你而家言語啦，係其他嘅翻譯啦。咁我係贊同嘅。第四就係好似霍金，又或者好似爆咗血管咁，身體肢體唔得啊咁樣去做，咁我大拇指係贊同嘅。咁好啦，咁應該都差唔多啦，咁都差唔多成個鐘噶啦，1個鐘頭12分鐘啦，咁我應該要停喺呢度啦。好啦，咁就希望今日咧即係解答到即係先前俾大家嘅一啲嘅疑問啦。亦都希望大家去了解，即係日後了解 AI 呢個狀況底下，我哋應該可能都會有下一次講嘅，不過就唔會而家咁詳盡啦，淨係提嗰一點就得啦。又或者其實我都喺度仲喺度諗，有冇再第三個方案，我哋應該唔反對 AI，跟住認同佢嘅咧？可能有，不過咧，我覺得渺茫啲啫，可能有。咁反對反而容易啊！即係一拿出嚟睇啲網頁咁，你要反對要挑骨頭，或者我挑骨頭嘅話，即係容乜易啊？係咪？咁所以咧就今次就分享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得到幫助啦。咁如果你有唔明或者係想你分享你嘅睇法嘅話咧，都可以喺呢個影片下邊咧去俾即係俾信息我啦。咁我會再回覆俾大家。好啦，今次就喺呢度停下啦。拜拜，下次再見。